Hello，歡迎翻到嚟異想靈感線，我係 Kman，我係 Yana。咁咧聽講咧，你今次喺韓國咧有啲豔遇喎。係。今次咧我喺韓國咧睇咗最近好興嘅猛男 show，咁果然真係好猛啊！咁樣係啦，我就本身係去好專心咁樣去娛樂同埋欣賞人哋咁專業嘅演出啦，係啊。咁我又好彩就買到頭幾行嘅位啦，即係去摸嗰啲人啊。睇下你想唔想摸？即係我嗰個係啦頭幾行啦，如果真係想摸嘅時候係摸到，同埋咧係真係好近咯，所以睇嘅時候咧就可以好專心咁樣去睇啦。係。咁其實睇 show 嘅時候，即係因為太過專心嘅關係啦，咁我就突然之間咧喺個舞台咧就見到一個女靈體出現，咁我就好 surprise 嘅，因為其實我係冇刻意話去打開嗰個隻眼，係啦隻眼啦，咁因為太專心嘅關係變咗咧就睇到多其他嘢啊！咁你又阻鬼住我睇人演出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就觀察下，喂，究竟佢呢位女士啦，究竟喺邊度走出嚟啊？定係佢係跟住邊位男士啊？咁樣啦，咁就變咗睇咗第二啲嘢啦，就好似每一個男士咧，就睇下佢哋個氣場有啲乜嘢啦。咁最終發現咗咧，就係喺一個我覺得最靚仔嗰位嘅猛男，原來咧嗰位女士就係跟住咗佢嘅。哇，識揀喎，咁樣。係啊，識揀。咁我都知嗰位女士應該類似係佢嘅 fans，就唔係話佢屋企人啊，唔係其他原因啦。咁到完場之後咧，其實我都冇話刻意記住呢件事啦，即係睇完就算啦，即係唔好八卦啦。咁我之後咧就去咗明洞行街啦。咁行下咧，我覺得好似有啲異樣喎。咁啊睇下嘅時候咧，發現原來嗰位女士咧係一路就係喺好遠嘅距離咧去跟住我，去咗跟你咁搞笑。係啊，咁因為其實佢係知道我睇到佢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佢跟住我，咁我就再去白下，喂，你係做咩跟住我啊？你係邊位啊？咁樣咧，咁我就了解咗，原來佢咧其實平時成日咧佢都會跟住嗰位猛男翻屋企啦，但係我就見到佢係只係喺屋企門口咁樣苦苦守候住個猛男，咁佢就冇入到去嘅。哇！估唔到做粉絲，係佢哋呢啲咪叫嗰啲叫私生粉，即係都會追星喎。係啊，追星啊！咁你追星還追星，你唔好追我先得㗎咁樣。因為之後我都唔想佢跟我翻酒店啦，咁所以我最後都用一啲方法就去請走佢啦。你翻去揾佢啦，你唔好跟住我。係咯，跟住你做咩咧？其實真係唔知點解。所以真係變咗，明明去睇猛男 show，就無啦啦變咗真係好猛嘅，係啦。咁你覺得韓國其實係咪真係好容易見到呢個係多唔多咧？因為本身其實我係去放假咧，我就冇好刻意話啊睇下多唔多鬼咁八卦啦。咁但係都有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啦。因為最近咧就好興一個咖啡糖啊。咁咧有朋友就叫我一定要幫佢買。咁但係因為近排太興咧，就俾人搶購一空咧，就去咗好多便利店咧，我都揾唔到。咁最後咧我就喺南大門附近一啲叫做比較少遊客會去嘅地方啦，咁我就即係睇地圖知道嗰度有間便利店，諗住搏一搏啦，因為少遊客啊嘛。咁當我去行緊去嘅時候，我心諗啊，唔知呢間有冇咧？跟住突然之間咧，又有啲後多士嘅觀眾，有啊，呢間有啊咁樣。我心諗哇，你邊個啊？做乜無端端報料啊？你同埋你真定假啊？你唔好氹我開心喎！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喎。好啦，咁啊無理佢啦，我就真係去便利店睇啦。點知咧真係有喎！我心諗咦，你啲料咁準，你啲料咁準嘅，做到嘢探子嚟㗎喎。係啊，咁啊買完就冇理佢啦。咁我出咗便利店咧，就留意下個街道，哦，原來嗰度係好多啲即係唱 K 嘅地方啊，夜總會啊，網吧啊，即係一啲比較似係油麻地咁樣嗰啲啊。係啊，比較雜啲嘅地方啦，係遊客唔會去嗰度。咁嗰度個感覺啊，磁場其實都差啲嘅。咁我都冇刻意去睇啲刻意再睇啲咩啦。咁嗰時突然之間咧，報料俾我嗰個咧，我叫做小鬼，因為有名啦。即係啊，因為佢好似就係一個一啲喺嗰個地方成日打滾啊，周圍打雜啊，去通風報信啊嘅一個小朋友咁樣啦。咁佢又突然之間同我講嘢，佢話喂，不如我哋合作啊咁樣。合咩作啊？我心諗有咩合作啊？有咩可以你提咗我買盒咖啡糖啫。咁嗰下咧，我就突然間諗到啊，平時咧成日聽好多人講話即係某啲人啊，或者某啲師傅咧。幫你去睇養鬼仔，係啦 check 一啲嘢嘅時候，啲人都會話哇你養鬼仔啊，即係你可能有天眼去睇嘢啊，根本就唔係啦，有鬼仔報料啦。咁嗰刻我就諗哦，原來呢啲就可能係所講佢想同你合作，去幫你攞啲消息啦。咁今次我就好似
體驗到，我哋今次就體驗到呢一個嘅互通即係好似攞信息咁樣咯。咁當然我唔會同佢合作啦。哇！因為如果你合作，我知道應該係即係佢哋會換好多嘢噶嘛，同埋會有貪心噶嘛。咁我就只係當係一個好得意嘅經歷啦。咁最終我就拜拜咗佢啦。咁我就過咗馬路去對面馬路望翻轉頭嘅時候咧，仲見到佢拜拜咁樣，就好似好精靈醒目。係啊，咁希望佢可以快啲揾到佢嘅新 partner。非常之好。其實咧，大家應該見到我哋食緊嘢嘅，我哋突然間因為等個朋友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聽到佢講啦，明我聽到佢講啦。咁於是咧就不如錄埋佢啦咁。咁而家我哋嘅朋友到咗啦，所以我哋要開始食飯啦。記得如果繼續中意我哋呢種頻道嘅話咧，幫我哋讚好關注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